大家好，我係 Yanny，我係阿咪。我哋一齊嚟睇下咧6月份嘅英國 PV promotion 有啲咧咩禮物送啦。好，咁首先講下120 PV 會送嘅 Rosemary 先，係啦。咁我講下點用啦。其實 Rosemary 咧，我自己用嘅話咧，咁通常就係可能自己有啲咳啊、唔舒服啊、感冒咁樣咧，我會用嚟搽喉嚨啦、心口啦，咁可以幫助嗰個呼吸道暢順啲啦，會舒緩到個咳嗽嘅。咁而至於咧，我小朋友咧，都會用 Rosemary 呢支油咧，去做一個專注油咁樣去用啦。咁會點樣用咧？咁可以用 Rosemary 直接搽喺嗰個太陽穴兩邊啦，係啦，或者個呢度額頭呢個位，咁令到咧佢可以醒神啲、醒腦啲嘅。咁但係咧，我有時會溝埋另外兩隻油一齊用，就係 Basil 羅勒。同埋呢個 peppermint 薄荷一齊用，呢三支油咧，我會溝埋一齊啦，然之後咧就好似頭先咁講啦，碌太陽穴咧，咁俾阿仔翻學咧，咁就真係好醒神，同埋會佢個專注會比較好啲咯，係啦，所以我會咁樣用嘅。Yanny 你又會點用啊？我咧就會用喺咧頭髮嘅，咁咧我咧有一支咧 hairspray 嘅，就係呢一支啦。咁咧我會咧溝定俾我老公咧，咁咧攞嚟咧洗完頭攞嚟噴嘅。咁我除咗會落rosemary 之外咧，咁我仲會落 cedarwood 啦、lavender 嘅。咁然後再可以跟翻咧佢嗰個頭髮嗰個狀況咧，然後我會再去調咯，每一次。咁咧，因為rosemary 咧對於頭髮嘅生長係好好嘅。另外第二樣用途咧就係咧揸車咧我會有一支擺咗喺架車度，因為咧佢好似你講啦，佢可以提升個專注能力啊嘛。尤其夜晚咧，有時咧夜晚通常都係回程噶啦嘛，去完玩回程嘅時候咧，咁我就會滴啲 rosemary 之後，我先開車咯，咁個人醒神啲咯。嗯。咁咧190 PV 咧，我哋就會送呢一支啦 Mira 嘅 Shave Oil 啦。但係我係從來冇用過呢個嚟剃毛嘅，因為咧我又唔係好需要啦。咁然後有好多朋友反映翻，佢哋就呢個比較難 handle。但係其實呢支嘢咧，當你收到之後，千祈唔好掟埋佢，因為其實咧佢好好嘅，佢裏邊咧有猴麵包樹油啦，同埋咧有白芒花籽油，同埋有一個叫牛油果油。咁咧佢呢啲咧係好一啲好滋潤啊、好保濕嘅油嘅脂肪酸嚟嘅。咁我哋會點樣用？可以點樣用佢咧？可以咧，因為佢嘅質地咧係比較漿啲嘅，好結，佢又唔係結嘅，但係好gel 住咁樣嘅。咁所以咧，因為佢保濕能力好強噶嘛，咁咧你可以咧攞嚟搽下一啲倒刺啦，同埋咧喺啲手踭腳踭嗰啲位置咧，攞嚟咧增強翻佢嗰個保濕能力嘅喎。另外有一個方法咧用咧，因為佢又比較結。gel 啲啦，你咧可以咧做一個身體嘅磨砂，就係咧擺啲黑糖加啲呢一個，然後攞嚟磨下啲死皮咧，都好好用㗎喎。咁啊，所以咧千祈唔好收埋佢喎，呢一支嘢嚇。咁等我都試下用先。嗯，好啊，咁嚟緊咧就介紹下250 PV 呢個玫瑰軟膏，係啦。咁我成日都用㗎，係啦。咁咧就首先就係、因為我隻手成日都好乾啦，做家務做得多啦，尤其是而家英國天氣咧都即係進入夏天係比較乾燥啲，咁咧成日濕水隻手，咁咧就會好乾喎，咁甚至乾到點咧？啲手指頭會裂啊！咁我諗大家都試過，如果咧有陣時啲手指頭即係成日掂水掂得多，乾到裂嗰種痛咧係好痛嘅手指頭嗰啲，咁我就會點做咧？咁我就會首先就會用嗰個玫瑰軟膏封住嗰條罅啦，即係叫做嗰個龜裂啊，係啦，封住佢。咁然之後有陣時有需要，我會黐塊膠布嘅，因為我隻手成日用，好容易揩甩晒啲膏，咁我就會封塊膠布。咁然之後咧，可能隔幾個鐘，佢已經好似開始埋地厚咧，咁其實好得快咯，係啦。咁甚至如果喺搽軟膏之前咧，有需要可以搽下lavender 啦，或者可能一啲即係精油去幫佢去修復，係啦，好多皮膚嘅精油都可以用。咁而咧呢個 rose ointment 咧就係擺喺最後搽，就封住嗰個傷口啦，咁就去令到佢復原得更加快咯。咁另外一個用法咧，我都試過係個嘴角咧，
爆裂啊，即係裂啦又係啦，咁咧又係用嚟咧封住嗰個，因為嗱你冇可能黐個膠布落個嘴噶嘛，咁咧，所以我哋咧就可以搽少少咁樣咧去封住咧個嘴角嗰啲裂咧，咁其實咧去瞓覺咁即係臨瞓前搽，咁第二朝其實就已經好似好返冇乜事咁樣咯，係啦，咁所以我會咁樣用嘅，同埋有陣時啲係咯，我諗係啲受傷咗啊裂咗嗰啲位咧，其實佢就好好用嚟封住，咁同埋本身咧佢即係油性比較重啦，所以其實咧可以令到個即係修復返個皮膚咧，令到啲水分冇咁容易流失咯，係啦，咁同埋佢入邊有茶樹精油喺入邊啊，咁所以其實佢係有一個少少抗菌啊嘅能力咯，咁所以係真係幫傷口復原都好好，咁亦都可以我都聽過朋友仔咧用嚟搽當唇膏咁搽都得嘅，係啦，咁係啦，咁因為佢有玫瑰啦，係啦，咁啊好珍貴嘅精油啦，咁啊搽去個嘴唇其實都好滋潤咯。好啊，另外咧到350 PV 咧，350 PV 就送呢個啦，Via 嘅 diffuser 啦。咁呢個 diffuser 咧，佢咧好細個㗎。咁咧你見到佢啦，呢一個位啦，呢一個啦，我平時用佢嚟做咩咧？我擺緊架車㗎，擺緊架車咧裝水嗰個位置係啱啱好嘅。咁另外咧，佢其實咧，佢亦都唔係裝好多水嘅，咁所以咧，擺喺架車嗰度就啱啱好咯。咁同埋佢呢一個咧好實淨嘅，你下佢好厚下嘅其實。咁啊，同埋好型啦，你見到佢啦，擺喺架車度好型啦。有一個好特別嘅，點解佢可以擺喺車咧？因為咧其實佢係用 USB 插頭㗎，咁所以我哋就可以擺喺架車嗰度用得啦。咁同埋咧擺喺屋企啦，喺啲房咧有啲房細間嗰啲地方，如果你想擺嘅話咧，其實呢一個都好適合㗎。好啊。咁講下最後啦，就係450 PV 嘅依蘭啦。係啦，咁我會點用呢支油咧？咁首先就係我覺得呢一支係一支女性嘅油啦，我自己會用嚟咧搽喺嗰個腹部啦，係啦，就當保養子宮咁樣啦，係啦。咁我都會同其他女性嘅油一齊互相間疏咁樣用下嘅，係啦。咁譬如可能快樂鼠尾草啊，或者 Geranium 啊嗰啲，咁我會幾支輪住搽。咁呢支係其中一支啦，係我會揀嘅油啦。咁另外一方面咧，就我個仔用啦。咁我仔點用咧？因為咧之前我睇過一啲嘅研究啊，就講依蘭呢支油咧，其實因為依蘭呢個呢個植物啦，佢嘅精油咧，其實係可以幫到小朋友鎮靜啦，個情緒啦，即係舒緩到個情緒咁樣嘅，同埋好幫到啲 ADHD 嘅小朋友啦，去即係幫佢定啲咁樣。咁所以咧，我會咧會幫阿仔咧按摩背脊嘅夜晚，咁每晚我都會幫佢按背脊嘅，咁我會溝幾種油啦，係啦，即係呢隻係其中一支啦，即係可能我會溝啲譬如lavender 啊，或者 orange 啊，嗰啲油啦，再加埋依蘭咁樣咧，咁就當一個按摩油咁幫阿仔按背脊咧，咁佢真係會個人定咗好多咯，都有幫助咯，係啊，咁 Yanny 你點用啊？依蘭咧，我會用佢嚟咧溝香水咯。咁依蘭本身呢一個味好特別嘅，中意佢嘅人咧就好中意嘅，唔中意佢嘅人又會好唔中意嘅。但係佢又有佢好好嘅 function 啦，譬如啱啱阿咪講啦，佢可以穩定情緒，同埋佢可以做嗰個保養嘅子宮啦。咁所以咧呢一個咧我會攞嚟咧當我要用嘅時候咧，我可以咧就會攞嚟做調香咧，就係溝支香水嘅話，咁我可以當佢係一個，因為佢係一個低音油。咁咧低音油嘅話咧，咁我就會加一啲咧，譬如加佛手柑啦、bergamot，加咗 bergamot 落去咧，成件事咧就提升咗佢嗰個淑女嘅感覺㗎啦。咁另外咧，佢同甜橙咧亦都係 friend 嚟嘅。咁因為另外咧本身依蘭咧佢嗰個佢可以咧穩定情緒之餘，佢仲可以咧穩定個血壓㗎。咁所以呢一支油其實真係好好㗎。嗱，咁咧我哋今日嘅分享咧去到呢一度啦。如果有問題嘅話，留言俾我哋，我哋盡快回覆返你。拜拜。